大蝦樹林咧係第一次做嘅，咁呢度嘅茶係屬於爾邦嗰度嘅。咁喺爾邦除咗嗰個萬松貓耳朵之外咧，可能就係呢個大蝦樹林啦。呢個名係點樣嚟咧？其實就因為咧嗰個條村咧係真係好山卡拉，好少人喺度住嘅。咁真係平時咧都係冇人去嘅機會啊！咁睇上嚟咧就好似一片係大樹林，黑掹掹咁樣嘅，所以咧坊間咧就叫佢做大蝦樹林，就係咁解啦。呢度嘅生態係非常原始嘅，90%以上嘅係原始森林嘅。咁你要行入好深嘅原始森林之中咧，先可以揾到少少嘅茶。所以咁樣嘅環境之下咧，做出嚟嘅茶其實咧好難咧唔好飲嘅。所以大蝦森林呢幾年就貴咗好多。品古樹茶，玩中六號。